咁最好嘅就係佢夠 private 啦，夠安靜同埋最多人中意嘅。朝早你唔想埋去 dining table 嗰邊食嘢，嚟呢度一家4口坐晒喺度食早餐都絕對夠晒位。常住得北溫咧，佢哋都好多人中意滑雪啊、行山啊，咁其實佢將呢啲 gear 咧就可以 fit 晒喺呢一個 storage room 度，咁就非常之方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老當益壯嘅 Alice， 我係老當益壯嘅 Serena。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下呢個北溫嘅樓盤啦，而佢個位置咧，距離 Lonsdale 咧係好近，即係12分鐘嘅啫。係啦，呢個 project 咧個名就叫做 Trails 啦，佢係一個 townhouse 嘅 project 嚟嘅 ，total 有48個 unit。然後我哋今日咧就睇一間有晒家私喺入邊嘅全新嘅 townhouse， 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嗱，我哋今日睇個單位係個 non-stack 嘅單位嚟嘅。Serena， 你知唔知 non-stack 有咩好處啊？ non-stack 嘅好處就係樓上樓下都冇人住啦，咁最好嘅就係佢夠 private 啦，夠安靜同埋最多人中意嘅。冇錯。同埋我留意到咧，呢個咁大個 patio 咧，其實都好多位可以俾你做 barbecue 啊。同埋佢係 fence 咗咧，咁你有自己嘅 privacy 啦。如果你有 party 有朋友嚟啦，你喺度即係 barbecue 啊，係冇問題。仲有冇留意到咧？個 barbecue 咧其實有個接口嘅喎。咁啊，所以你個 barbecue 可以直接咧同嗰個 gas pit 連上之後咧，啲 gas 係 starter 㗎。咁所以咧你唔使擔心佢要去買 gas 咯。Serena， 你睇下呢個 living room 幾大？嗱，呢邊咧擺個 L shape 嘅 sofa 咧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冇錯啊，其實買得 townhouse 咧，通常都係一啲小家庭啦，通常係3-4個人左右啦。咁其實呢張 sofa 啊，呢個位啊，其實真係好足夠俾佢哋一家人喺度睇電視啊咁樣嘅。冇錯。前面亦都好大個位可以擺 projector 又得，擺個大電視都 OK。係啊，成家人成村人嚟睇都得。夠晒位啊！咁嗱，我哋呢邊咧企下呢度咧有個好大嘅 countertop， 而呢個 countertop 真係好大，唔係即係細張。咁朝早你唔想埋去 dining table 嗰邊食嘢，嚟呢度一家4口坐晒喺度食早餐都絕對夠晒位。係啊，如果煮飯嘅話咧，你擺晒啲砧板喺度切菜啊，或者係一家大細喺度準備啲食材都 OK 嘅。同埋我見到咁大個 sink 咧，我真係覺得洗碗好開心。留翻俾你。冇咁唔想做。洗碗唔關我事嚇。咁仲有一樣你有冇留意？呢個係一個 gas stove。係。咁頭先講過啦，gas 咧係包埋喺管理費裏邊。我哋中國人、香港人中意係煲湯噶嘛，由朝煲到晚都唔使擔心啲煤氣費，因為包埋。係啊，炒飯啊有鑊氣。咁同埋我哋睇下呢個 smart fridge。嗱，呢個雪櫃咧係好特別嘅，咁唔係話個個樓盤都會有嘅，因為咧佢都幾貴。咁呢個咧 smart fridge 見到個熒光幕喺度咯。咁呢個熒光幕其實咧你又可以有好多 apps 啊、Spotify 啊、YouTube 啊，你 download 咗啲嘢落去啊，睇下，甚至 send 啲嘢去個鋪頭度做 order delivery 都 OK。所以好方便㗎。呢邊咧睇下我哋嗰個 dining 嘅 area， 其實而家我哋只係見到擺一個即係一個6個人嘅台啦，其實擺個8人台係絕對冇問題嘅，或者擺個圓台亦都好舒服㗎。冇錯，所以其實呢間屋真係 design for family，design for party。係啊，同埋好多窗好光猛咯。咁呢一間屋咧係有3間房同1個書房嘅 ，total 就1600尺啦。咁我哋入嚟睇下第一間向南嘅房啦。咁而家咧個 staging 咧就擺咗個 double size full size 嘅床喺度啦，咁其實都足夠嘅。如果要擺一個 queen size 嘅床，又或者如果將呢張床推過少少啊，呢度其實都夠位擺一個書台或者化妝台嘅。同埋佢個窗真係好夠大咧，同埋向南咧啲光線都係好好嘅。嗱，呢一層咧總共有2個睡房，1個書房啦。咁你有個洗手間，一個 full bath 啦。咁呢度咧就另外一間睡房啦，大家嚟睇下。嗱，呢個睡房咧比頭先嗰間就細少少嘅啫，但係空間嘅感覺都好足夠嘅。一個雙人床絕對冇問題啦，同埋有好大個窗啦。咁而另外咧呢邊咧，其實另外一邊就係一個書房啦。嗱，呢個書房真係好大。咁呢個書房咧，其實咧就係足夠擺一個 BB 床啦。咁同埋其實你將佢變成嘅書房或者客人嘅睡房都冇問題。嗱，Serena， 你睇下呢個 master bedroom 出嚟嘅 patio 咧，其實個空間真係好足夠，好舒服嘅。
係啊，其實如果每朝早喺呢度起身開個窗，有啲新鮮空氣都好好，亦都可以喺呢度做個 morning yoga，其實都好 chill 啊成件事。你勤力啲，我會喺度飲杯咖啡 relax 下，睇下書都幾好。我 relax。嗱呢個主人房咧，佢個空間感真係好好㗎，好足夠啦。咁擺一個 king size bed 冇問題。同埋咧，仲有個特色就係我哋有鮮風系統，就係24小時7日你都可以有新鮮空氣。同埋咧呢間屋咧，佢哋亦都有地熱嘅做咗，所以咧其實整體嚟講係好舒服嘅。同埋 townhouse 其實而家已經好少係做地熱㗎啦。同埋講開空間感咧，我發現呢個樓底真係好高，係啊，成14尺㗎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好舒服。哇！又嚟到我最中意嘅部分啦，睇下，哇！真係好大啊，可以放到好多嘢啊 ，very good。嗱呢邊主人房嘅廁所咧，亦都其實咧係好大嘅，尤其是呢個 shower 咧幾高幾大嘅空間，跟住仲有 double sink 啦。咁嚟到呢邊咧，仲有一個好靚嘅浴缸。我最中意咧就係有 direct access to parking 啊！呢個 unit 咧係有直接一啲門咧可以通到嚟呢個停車場嘅 level 嘅。其實真係好方便啊！如果落雨啊，你都唔驚會淋雨啊、落雪啊，直接啲嘢買完就可以攞翻入去屋裏邊啦。冇錯。其實同埋咧，每一個單位咧仲有一個私人嘅儲物室，咁好大好有空間嘅。通常住得北溫咧，佢哋都有好多人中意滑雪啊、行山啊，咁其實佢將呢啲 gear 咧就可以 fit 晒喺呢一個 storage room 度，咁就非常之方便。仲有如果你有隻好貴嘅單車放入嚟，你就唔使擔心啦，因為你唔使放喺一啲公共嘅 locker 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咧鎖埋晒。同埋呢個停車場每個車位咧都係有呢一個 EV ready 嘅充電口嘅，咁揸電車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呢一間屋咧真係好 family friendly 嘅，佢1600尺已經有3間房啦，同埋1個書房，仲有咁多 outdoor space。如果一家4口啊，或者有2個小朋友啊，都絕對夠用。係啊，同埋個地點仲好好添喎，由呢度行去 Lonsdale 其實就12分鐘咧就行到過去啦，又冇 Lonsdale 咁嘈雜。咁但係仲有另外一邊咧，行去 Woodyville Park 咧，亦都好近嘅啫喎，幾分鐘就行到過去，放狗啊，帶小朋友去玩啦，其實咧真係好適合一家大細咯。真係旺中帶靜啊！價錢咧仲好抵添喎，係1388000就可以買到呢個 non-stack 1600尺嘅3房1個書房嘅單位，仲有2個車位同埋一個 storage room 添喎。嗱，我哋呢個老當益壯嘅 channel 咧，會定期同大家分享溫哥華嘅樓盤啦，同埋一啲買賣樓宇嘅小知識。冇錯啦，如果大家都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記得撳埋個鐘仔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